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Imperial Dragon 嘅 Lucas，今日咧帶大家嚟到東倫敦呢邊又再睇樓啦。咁呢個樓盤咧，其實咧係位於一個非常之優勢嘅地段嘅。佢最正嘅位置咧，其實咧就係行路咯，可以去到呢個 London Bridge 啦，亦都可以去到呢個 Borough Market 嘅喎。咁位置咧，其實就位於喺呢個 Bermondsey 嘅同 London Bridge 之間嘅地鐵站。咁而佢咧係提供係有1至3房單位，價格咧講緊其實亦都係非常之親民嘅，一房大概64萬啦，兩房大概88萬左右嘅，而三房大概100萬頭就可以買到㗎啦。咁呢個位置其實咧，你係行路可以去到好多嘅地方咯，同埋咧，你亦都可以有呢個 Jubilee Line 啦，同埋呢個 Northern Line，亦都有呢個火車線嘅喎。咁所以咧，你出門嘅話咧，亦都係非常之方便㗎。咁而咧講緊咧，其實好似大學生嘅話咧，你去 UCL 啊、King's College 啊同埋 LSE 咧，都係講緊大概30分鐘左右嘅呢個交通距離嘅啫。咁咧，事不宜遲，再帶大家去睇一睇周邊嘅環境。咁由樓盤咧行路過嚟啦，呢個 Bermondsey Street 講緊都係扣多係5分鐘嘅步行距離啦。係咁喺呢條大街咧，其實咧有好多唔同嘅餐廳同埋呢啲精品㗎。咁就包括咗好多唔同國家嘅菜式啦，例如我哋而家身處於呢一個馬拉同新加坡嘅菜式，咁亦都有法國啦同埋意大利嘅嘢食，仲有好多餐廳啊同埋一啲 coffee shop 嘅小店。咁呢條大街咧，除咗有好多唔同美食之外咧，其實亦都有好多嘅藝術館喺度㗎。咁包括咗咧，其中一個比較出名嘅咧就叫做 White Cubes 啦，咁都非常值得大家去呢一度附近睇一睇嘅。由呢個 London Bermondsey 嘅話咧，行過嚟大概 London Bridge 係15分鐘左右嘅。咁喺呢一度咧，你就會見到有我哋出名嘅碎片大廈啦，上面亦都有一個兒童嘅中式餐廳嘅。咁同埋咧喺呢一度樓下其實就有我哋平時搭嘅一個地鐵線，就 Jubilee Line 啦、Northern Line 啦，亦都有火車線嘅。咁如果你 weekend 咧，其實你無論你想喺倫敦嘅城市入邊周圍去玩，或者你想去啲郊區小鎮嘅話咧，其實喺呢個地區出門咧都係非常之方便㗎。由樓盤咧行到過嚟 Borough Market 咧，大概就係需要20分鐘左右咯。咁其實咧行過嚟沿途都經過好多唔同嘅餐廳啊同埋鋪頭㗎。咁就包括我哋啱啱先嘅 Bermondsey Street 啦。咁而呢個 Borough Market 其實咧，除咗有好多咧大家認識嘅一啲 food store 之外咧，其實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餐廳嘅。咁就包括咗咧，其實有一間咧比較出名叫做 Oma 嘅。咁我覺得都非常之值得去嘅一個餐廳，專食地中海菜嘅。大家有機會都可以過嚟試下㗎喎。咁最後咧，我哋就帶大家嚟睇一個2房嘅示範單位。咁呢一個 London Square 嘅 Bermondsey 樓盤咧，其實咧全部單位嘅空間咧都非常之好㗎，咁設計都好足夠咯。咁好似佢而家我哋身處於嘅客廳咧，全部都係四四方方嘅，同埋咧睇到我身後嘅廚房咧，亦都係做咗一個非常之靚嘅裝修啦。喺呢一度咧，其實包含晒所有嘅一啲爐具電器嘅。咁就算你係一房啦，你都係有微波爐啦、焗爐同埋酒櫃嘅喎。咁品牌咧就係用咗 Siemens 啦，而你亦都可以見到咧，其實佢哋後面咧做咗2種風格可以俾你做對比嘅，一個就係紅色嘅磚啦。另外咧，如果你係中意淺色系嘅話咧，其實因為佢係流花咧，買家都可以選擇嘅。咁喺上邊嘅櫃咧就做咗一啲白色嘅儲物空間啦，同埋有一個櫃可以俾你做一啲擺設啊，同埋展示你啲靚嘅碗碗碟碟嘅。咁客廳方面咧，其實咧你講緊咧好多1房或者2房嘅單位咧，其實咧都係有一個放到6人到8人飯台嘅大空間喎。咁而可以睇到啦，客廳出邊咧仲有一個好靚嘅露台嘅。咁露台咧，其實大部分嘅單位咧都有超過100尺露台咁大啦。
部分單位咧係向內圓，亦都有啲單位咧係可以望到好靚嘅 London Eye 啊，或者係 The Shard 嗰邊嘅景觀嘅。咁再嚟睇翻咧，佢呢間屋係用咗木地板嘅設計啦，客廳，而佢走廊嗰邊咧其實仲有佢嘅一啲儲物空間嘅一啲 storage 啊，同埋 utility 喺度嘅。咁兩個房間咧都係可以放到落 king size 大床嘅。咁第二個房間咧，你可以睇到啦，開發商咧就做咗一個模擬嘅景觀俾你，咁可以俾你感受到咧夜晚係大概係點樣嘅。咁如果咧大家唔中意地氈嘅話咧，其實咧亦都可以選擇 upgrade 做地板嘅喎。開發商都做咗好多方便業主嘅一啲設計喺度。廁所咧，其實佢做咗一個大嘅鏡面喺度俾你可以平時用啦。咁通常咧一房就會有一個大嘅 bathtub。如果你睇啲兩房兩廁就會有一個企缸同埋一個浴缸嘅設計嘅。咁再睇埋主人房，主人房咧其實一樣啦，佢都係有一個好靚嘅景觀喺度，可以望到 City of London 嘅。之後咧主人房仲有系列嘅大衣櫃啦。後房嗰度咧，其實咧就係做一個幾缸式嘅設計俾你嘅，咁你都係非常之足夠嘅空間喺。如果大家對呢種類型嘅單位有興趣咧，咁就記得聯絡我哋過嚟睇樓啦。